志，鼓起我勇氣，前面去，再創傳奇。從沒有計較是否好天氣，下決心再要逆風飛，又再有勇氣，願趁風再起，萬里飛，皆即勝預期。未怕雪再冷，只想高高飛，共挽手一起再衝刺。光陰不會往後退，應拋開傷心憶記，願我拭乾眼中淚。天空海闊我共你，再領略人生的美，雲外看生生趣。光陰不會往後退，應拋開傷心憶記，願再試高飛的滋味。天空海闊我共你，再領略人生的美，雲外看生生趣。Captain Gu, after cargo smoke, ECAM action. land as soon as possible. Aft agent, discharge confirmed. Confirm. Discharge. Topic control, Skyline 110. Mayday, mayday, mayday. Cargo smoke and request radar Victor back to Taipei. Skyline 110, Taipei Control, Mayday received. ECAM mission complete. Attacker，你問下台北嗰邊 weather 點樣，同埋有邊條 runway land？ OK。其實 Captain Gu 啊，唔好介意，我想問下你點解你仍然係用緊 manual flying？ 唔得嘅咩？唔係，因為如果你轉咗做 autopilot 嘅時候，唔使兼咁多嘢，唔使同時 control 架機，又要 mon 住 FO， 你唔覺得咁樣會係比較冒險啊？對其他人嚟講或者好冒險，但係對我嚟講可能係太 easy。Attacker，頭先我示範咗點用 manual flying 嚟應付 emergency case， 跟住落嚟我會示範咩叫做 perfect landing。 Yes, Captain Gu. 唔該。今日為咗慶祝我咁有超水準嘅表現啊 ，Captain 倉應該同我飲翻杯啩，有2支凍啤酒，係1支凍嘅，1杯熱檸酒。OK， 好，係咁多人。Captain 倉唔係咁唔俾面啊！喂，你知唔知你聽日仍然繼續 sim check， 規定係同真飛一樣，之前不能飲酒，包括 check 嘅。唔係，民航處規定係飛前12個小時唔可以飲酒啫。咁而家仲有，哇好多時間喎。民航處係一條底線嚟㗎，所有航空公司定高啲㗎，包括我定得更高添。你話你今日咧，你嗰個踩腳法咧，如果我唔係代表民航處啊，我係代表 Sky 嚟㗎啦。有包係咩？我當然。但如果唔係你做我 AE 嘅話，我今日又唔會有咁超水準嘅表現。哦，點解？點解我會俾到咁大嘅動力你？咁可能個動力並唔係嚟自你，係嚟自另外一個好重要嘅人咧。Thank you。唔該晒。自己揾自己嚟搞個男仔，自己都幾辛苦嘅喎。都係㗎。你唔係話同 Pence 結婚嘅咩？佢唔齊。嗱，我唔想問點解，但係我想知道，你覺得 Pence 嘅決定正唔正確？我覺得佢決定係完全正確。點解？因為我並唔係一個悲劇嘅男主角。Hi。Jaden。Hello。仲記唔記得我先？攬下就記得，有啲印象。
Michelle 啊 Michelle 耶，我同你介紹。 ，Hello。 Captain Tong，呢個 Michelle 係我嘅舊朋友嚟。你好，咁啊，Captain Tong 係我嘅情敵嚟嘅。情敵。唔係佢講笑。佢講真嘅，咁耐冇見啊，不如好啊。咁呢度你埋單啊？唔係以前先發生咩事啊？咁我哋好耐冇見啊嘛，咁啊梗係要轉下場噶啦。喂，民航處都夠鐘啦，係嘛？信我喎，有分數。拜。拜。冇遲到啊 Jaden 啊，我想問你，尋晚你 ，sorry， Hello Sam，係點啊 Jaden 到咗未啊？哦，到咗，on time。咁你兩個上嚟我 office 啊？ OK，我哋陣間見你。Agent 叫我同你兩個上去 office 先。 Jaden，Hi Sam，係，坐 ，thanks。咩事啊？啊，Jaden啊，你知道所有機師都要遵守民航處既定嘅紀律守則㗎？當然知啊。 OK， 咁點解你要犯一個唔應該犯嘅錯？咩啊？嗱係咁嘅，今朝早咧有個 VIP 客打電話嚟投訴你，你睇條片先。哦，唔係，呢段片我唔係拍俾佢嘅，其實。 Jaden， 你不嬲知我啦，你係私人時間做啲咩咧，我絕對唔理。但係呢條片，明明你見到你喺你考續牌試之前12個鐘頭之內，你仲飲緊酒㗎。呢條片上邊所顯示嘅時間，證明你嗰陣時仲飲緊酒。我喺考續牌試之前12個鐘頭裏邊，絕對冇飲過酒。 Come on, Jaden， 證據確鑿，你叫我，我真係好難做嘅，我真係要焗住開你花。 Well，Adrian， 你中意查就查啦。我好多謝你還我個清白添。不過而家可唔可以俾少少時間我哋做埋個 SIM check 先咧 ？Please。Agent， 我覺得冇乜需要咯。其實以我個人嘅認為咧，你喺續牌試之前12個鐘頭內有冇飲用有酒精成分嘅飲品，我係存疑嘅，所以我決定暫時停止你續牌嘅資格，亦即係你要即時停飛。唔係講真㗎，Sam 啊，你諗我哋有冇彎轉啊？仲有 Agent， 我以民航處呢個身份，我建議 Skyler 就呢件事作出一個紀律聆訊。啊，唔好意思啊 ，Captain Cool。由於事態嚴重咧，今次我希望你停飛，接受進一步嘅調查。Sorry。唔係 Captain Tom， 你唔係真係認為我飛咗咁耐會犯一啲咁低層次嘅錯誤咩 Jaden， 嗰個飲嘢咧，你走先。我之後走咧，我路過街，我的而且我見到你手上面有一樽酒，所以我睇錶，我可以解釋嘅。No， 你嘅解釋唔關我事，亦都唔重要。最重要你揾到一個合理而又令到 Broad 能夠接受嘅解釋先係最重要 ，Jaden。 It's ridiculous。Oh, hi.
Examinaton。今日點啊？有冇手起刀落？加咗邊個啊？邊個一樣啦，我哋係根據民航處嘅準則做事啫。做咩事啊？今日咁 serious？當我哋兩喺度。啲買會嘢嘛 Hi。 ？Sorry， 我哋係咪阻住你啊？搭第部 lift 啊？係咪？點解搭第部 lift 啊？嚇？點解要搭第部 lift 咧？點解要搭第部 lift 啊？入嚟。你哋已經唔係 cadet，你哋已經要喺飛機上面做 operate， 係一個機師，守時對飛機師係好重要嘅，半秒鐘唔可以鬆下，你知嘛 ？Sorry， Captain Tom。你聽唔到？叫咗你啊！亂咁講嘢㗎，手一面屁啦！你仲笑？認真啊！唔係鬧我嘛？係喎，咁你哋平時相處咧係咪咁認真啊？都係咁噶啦。半秒鐘都唔可以遲啊！喂，你都好大壓力。喂，下次約咩時候啊？多謝你啊！即時停飛咁真係好嚴重。聽講下個月啲 duty 全部抽起晒啦，公司遲啲出面冇啊！唉，新官上任三把火，佢咧出名鐵面無私嘅，係估唔到今次只係出3種啫。唉，都係嗰啲老土嘢啦，英雄難過美人關，搞到爭風呷醋為咩啫？女啫嘛，女啫嘛。咦？講緊邊個啊？快嚟聽下啊！冇啊。咦，你今日飛去邊啊？翻啊！見唔見 Jaden 啊？佢今日係我嘅 captain。係 Captain Mike。Jaden's having some problems renewing his license, so he won't be flying today. I'm in standby. Okay, but why? Sam 哥咧就係 Jaden 個 checker， 或者你可以試下直接問佢啊。翻嚟啦。成日仲 Coco 佢哋翻嚟食飯，咁你想我煮俾你食啦，因為我哋兩個中意食。咩事啊？你話俾我知點解啊？咩點解？你 fail 咗 Jaden， 你冇話俾我知喎。呢件係一件公事嚟嘅，我諗我唔使刻意交佢俾你㗎，係咪？你係唔想刻意講定係刻意唔講啊？喂，點解你咁諗我咧？因為 Jaden 係我 ex 咯，你如果係同我一齊，全公司都知道。你嘅處境好難，我完全明白。但係你咁樣 fail 咗 Jaden， 你都唔解釋，用乜嘢人哋會覺得更加多閒話講，覺得你係公私不分啊？我係公事公辦，我點解要同人解釋？點解同人講咧？你可以唔同人解釋，但係你唔同我解釋，我會誤會㗎。你信我咪得咯？你講乜嘢我都會信，真係㗎。但係你睇下你乜嘢都唔同我講啊！問題係我唔明喎。嘿，我有足夠理據判斷呢件事，點解你係都要由我把去講人哋啲嘢俾你聽啊？你咁想知道點解你唔親自問 Jaden 啦？嚇，即係我去問佢，你唔介意？我當然唔會介意你關心我朋友啦，係咪？朋友啊，OK fine，咁我真係去問我個朋友咯。仲有何連希，唔該你以後放咗工唔好再講公社呢個屋企，因為有規矩㗎。你咁樣做咪就係公私不分、公私混淆啦，咁咪就嗌交㗎啦。即係以後我都唔講嘢啦，好唔好？咁我哋就唔會鬧交啦。飲杯，慶祝我停飛飲杯。Captain Cool 啊，你冇嘢嘛？我梗係有嘢啦，鬼死咁肚餓，快啲幫我燒啲好嘢添啊！哦，我已經燒咗啲靚雞翼俾你食。冇得飛仲食雞翼？講咩你？佢話我冇得飛，做咩仲食雞翼？其實冇得飛有咩所謂啫？又唔係世界末日。停飛咪仲好，可以當放下假。我都不知幾攰。亂講嘢。
冇嘢嘛？你阿妹我可以借個膊頭俾你喎。咁啊個個都問我有冇嘢嘅啫，梗係冇嘢啦。你擔心我？你不如擔心下自己嘅 engineer 試點就好啦。咁快收到風？咁我有我底噶嘛。不過 I 成日真係幾巴閉啊，搞到你啊！家珍酷，呢間翼使唔使燶啲啊 ？OK 噶啦，我嚟參一趟。雖然我唔係 rock 識得占煲，但我相信清者自清 Captain Cool 咧一定可以過到呢關嘅。但係你過唔過到 engineers 呢關，我就唔敢包啦。做咩啊？驚我唔夠 quality 啊？其實呢個咧唔係能力嘅問題，係你適唔適合。其實你本身咧都好夠 quality 去考呢個試，你唔考係因為你唔想考。但係而家你貿貿然去做，究竟你心理上準備好未？定係其實你只係為咗 Isaac？ 其實我去考 engineer 係為我自己。我相信你都係一樣，去考飛機師唔係淨係因為你阿爸，而係想證明自己嘅能力究竟去到邊度，係咪？放心啦，我已經準備好晒。你話放心咧，我就對你有信心。預祝你成功。你唔好話俾我知你係路過㗎。係。你冇事啊嘛？有咩事我梗係冇事啦。喂，我喺度扮瀟灑喎，咁大件事你真係。我一路都想問個問題，點解你一開始唔做民航機師，走咗去做空軍嘅？因為我中意挑戰自己，挑戰極限。即係其實唔係我認叻，我認為呢個世界上冇嘢我係做唔到，所以我一直揾一啲我做唔到嘅嘢。呢個人就係咁咯，乜嘢都要認叻。做唔到先叫認叻。其實我做空軍嘅時候已經唔中意守規矩。我好中意喺一個安全嘅環境底下去挑戰規則嘅底線。我好想知自己去到邊個 level， 去證明自己嘅能力。咁你證明到未啊？經過今次之後，我證明到冒險係要付出代價。其實我一生人只係 fail 過2次，2次都係 Captain Tong 送俾我。之前嗰一次佢未做 AE 唔算啦。但係今次我真係要停飛，真係要接受聆訊。呢件事可以話係我人生裏邊一個難關，感覺真係幾差嘅。其實我又唔係咁諗喎。嗱，我覺得咧，冒險同埋挑戰極限都唔係好差啫。死板先至係死穴，循規蹈矩都唔一定係啱㗎喎。你講 Captain Tong， 我覺得佢冇錯。其實每個人都有自己嘅底線，都有自己嘅原則。
喺佢立場嚟講，佢冇錯。如果我真係唔可以再飛咁點啊？唔會啊，我識嘅顧客人識飛噶嘛。As a friend， 借個膊頭嚟挨下嘅。你信唔信我有違規啊？無論你有冇違規，我都撐你。你今晚想食咩蛋糕啊？揀啦，我整。呢本書話喺高雄有隻芋頭蛋糕好好食，我哋嗰幾日咪一齊 operate 飛去高雄嘅，我哋一齊去食啊！調咗 Worcester 啦，你係飛高雄，但我要飛 Bangkok 嘛。唔緊要啦，今天同我班機，同我調啦。唔好麻煩你啦。我話唔掂人哋中意食啦。係我要求調 Worcester。點解咧？因為 Jaden。唔係，係因為我發覺我哋喺工作上面咧太多拗撬，太多交嗌啦。我想保持一段距離，咁咪會好啲咧。嗱，一係你調，一係我調，我係都要同你同一班機噶啦。咁不如我哋揾一日夾埋 off， 自己買張飛機票飛高雄，咁咪一樣咯，係嘛？唔同啊，咁就冇意義噶啦。我咁努力，就為咗同你 operate 同一班機一齊飛。我哋一齊飛，一定會鬧交，拍唔到。咁點啊？你為咗怕鬧交又同我調 roster， 怕鬧交又避我扮唔識，避考我哋又容乜易分手噶啦？喂，我唔係咁嘅意思㗎。唔係咁嘅意思咪得咯。阿 Sam， 我哋可以喺屋企唔講公事 ，Jaden 嗰啲嘢都唔講，咩都可以唔講。但我唔想喺返工嘅時候都同你面阻阻，好似唔識咁啊！調返啦，我試下啦，哇，好勤力喎！突然間要考試，點都有啲壓力嘅。都唔阻你。誒，我有啲嘢想問你。好啊。想問 Jaden 啲咩？問啦，你關心哥哥係應該㗎。雖然阿哥平時好吊兒郎當，但係佢做嘢嘅時候絕對 professional， 唔會攞人命嚟到教飛。或者你會覺得我喺度幫佢講緊好説話，但係我同你一樣公事公辦，絕對唔會因為佢係我哥而徇私。係咯，我都係去俾口供講翻當晚我見到嘅事實出嚟。你信我得㗎啦。我信你，但我都信佢。其實咧，如果 Jaden 真係冇做到嘅話咧，紀律聆訊會俾翻一個公道佢嘅。咁樣當然比起就咁聽過 Michelle 嘅片面支持好啦。所以我明白點解你要企出嚟，正式召開紀律聆訊，反而可以俾到阿哥一個公平公正嘅審訊。
我去買杯嘢飲。喂，好咩錯？新哥，我走先啦。喂，唔使咁快係咪啊？喂，究竟女人諗咩㗎？我夠唔知你諗乜啦。我覺得我自己夠操心㗎啦，點解你會超越我嘅咧？原諒我扮到若無其事，俾你發現就唔算偷望啦。take it easy，我幫你 call 咗食啊，你可以翻上嚟唞啊。What？ 點解幫我 call 食啊？我而家冇事咯喎，你睇。喂，唔好行咁埋，唔好行咁埋啦，你會傳染俾我㗎，我要上機啦陣間。我真係冇事喎。咦？我好快換衫。喂，我幫你 call 咗先，跟住你又翻工，即係點啊？人以為我哋玩㗎，點解唔唞一陣呢？誒，
保持身體健康係飛機師嘅責任啊！嚇，好啦，我遲到啦，快上頭啦嚇！我哋好難得先調翻個 roster 翻嚟，你又幫我 cos 人 ，thank you， 明白晒。喂，我哋 pay 啊！哦，喂，唔係，有乜嘢係咪可以等我收工翻嚟先講咧？我真係遲到啦，你知我習慣㗎 ，sorry 啦。Our disciplinary hearing today is about Captain Jaden Kuhl's previous misconduct. Captain Kuhl has allegedly consumed alcohol 12 hours before duty, in addition to harassing a married female passenger via video. Skylit 航空咧，作為香港民航業嘅一員，保證航空安全係我哋嘅法定責任同埋社會責任。對 Skylit 嚟講咧，一個機師嘅技術同操守係同樣重要嘅。任何行為不當或者偏差咧，我哋絕對唔能夠容許嘅。嘉美，彭太嚟嘅。係，彭太係嘛？多謝你出席今次嘅聆訊，我哋就希望藉住呢個聆訊咧，就釐清所有嘅指控係咪屬實啦，唔希望有啲咩 misjudge 或者有啲咩錯誤嘅決定。好，麻煩你。請問彭太，你同顧機長係咪識咗好耐咧？冇錯。當晚喺酒吧係發生咩事？嗰日我哋喺酒吧撞到佢同朋友飲緊嘢，佢仲介紹佢朋友俾我識。不過後來因為地方太嘈，佢建議我哋去第二個地方聚下舊傾下偈。咁我見咁耐冇見，所以就應承咗。咁跟住去咗咩地方？嗰日係 weekend 嚟嘅，咁我哋周圍都揾唔到地方，最後就索性去咗便利店買咗幾支啤酒喺附近飲。嗱，但係跟住呢個問題咧，就你要聽清楚啊！你能唔能夠確定 Captain Cool 嗰晚係飲咗幾多酒？最後一支酒喺幾點鐘飲嘅？我唔能夠確定我哋幾多點飲酒同埋最後一支酒係幾多點飲，因為我哋一路飲酒都冇留意過嘅時間。但係買咗幾支酒，大家都有份飲，同埋佢亦都有提過佢第日要返工，唔可以飲得太夜。咁最後大家都飲得醉醉地，我亦都再飲唔到，所以我就決定返屋企。OK， 咁你真係唔能夠確定 Captain Cool 當晚最後一支酒喺凌晨1點前或者係凌晨1點後飲嘅，係咪？冇錯，唔能夠確定。OK，thank you。關於你先生向我投訴咧，話顧機長咧就 send 咗啲示愛短片嚟到。我明明結咗婚嘅，我明白佢點解會咁做。太太，你咪真係飲多咗。Captain Cool 話你係時有啲 defence 嘅。嗰條片咧係顧機長揸住支酒一路飲就一路示愛嘅。記唔記得？咁我哋短片係幾點鐘收到嘅咧？電話記錄係凌晨2點幾。咁嗰陣時你喺邊度？我喺薄扶林道屋企。咁亦都可能話你走咗之後，顧機長仲繼續飲酒。咁我幾時拍嗰段片同我幾時 send 嗰段片根本就冇直接關係嘅喎。未到時候啊，你 defence 話。就算唔係嗰個時間拍，但係由蘭桂坊去薄扶林道只係3-4個字嘅車程，咁係咪代表仲有機會你哋喺1點2點鐘仲係一齊飲緊酒？點啊？不如冇啊，坐低，我幫你買啲嘢。唔使，坐一位。OK， 手點樣啊？個女嘅講大話咯，咁好明白嘅，咁佢又結咗婚，有個老公，咁梗係保住自己啦，唔通保住我咩？喂，係咪你得罪咗人哋啊？你知啦，女人一得罪就唔會放過你噶啦。我估下楊有邊個女人冇得罪嘅？喂，我做2次聆訊，下一次就到阿 Sam 作供。哦，都好嘅，起碼阿 Sam 唔會講大話，唔使擔心。但係佢係香港第一華人機長喎，好專業嘅喎，就係佢嘅專業令到佢好保守。唔知你所講嘅真話會唔會變成一把真刀咁樣插死我咧 ？Sorry， 我諗我咁講你會唔開心㗎？
哦唔係，佢根本就係咁嘅人，冇話對你啦，對住我都一樣，好多嘢佢都唔認同㗎。即係老實講，其實我一直就覺得你哋兩個係兩類人嚟，我唔明白你點解可以喺埋一齊咁耐，究竟開唔開心嘅咧？唔知啦，我覺得就算兩個性格完全唔同嘅人都可以一齊噶嘛，都可以好開心噶嘛，只要你互相肯遷就，係咪先？我就覺得我自己係為咗佢已經好努力去改變自己啦，但係唔知點解咧，佢俾我感覺總係令到我覺得自己做好多嘢都係唔啱嘅。佢永遠都係高我一等咁，但係我覺得兩個人拍拖係咪應該係平等嘅咧？即係工作上可以佢係我嘅 captain， 但係生活中係咪應該？I don't know，唔識講啊！唔知咧，我覺得。不過你自己執生啦。佢除咗係你男朋友之外，仲係你 checker 嚟㗎，所以你唔好俾佢捉到你啲錯處，因為佢一定唔會放過你。所以我唔可以俾佢捉到痛腳，我要做個完美嘅 SO。唔開心啊？冇啊。咁係咪唔舒服？冇唔舒服啊？一定係見到舊同學，諗翻起以前跳舞啲嘢啦。媽咪話你知啊？佢都係擔心你啫。話時話，我仲記得嗰陣時我 audition， 我居然唔記得帶 point shoes 喎。咁我就赤腳喺度跳啦，點知我又過到關喎。你睇你啊，一講跳舞啲嘢，鬼死咁唔開心啊！我同你飛嚟飛去仲唔開心啊！開頭你考空姐係因為爹哋，後尾又因為我，所以繼續飛。你唔覺得為咗其他人而放棄理想，好嘥好傻嘅咩？你又話我傻？我夢想係做機師，所以我唔會為其他人而放棄。咁如果係為咗我咧？你叫我做咩都得，但係呢樣嘢就唔得咯。喂，我做錯啲咩啊？點解你可以做機師，我就唔可以做空姐啊？你有咩居心㗎？有咩問題啊？你啊，到時着住套機師制服，就變得好搶手㗎啦。到時大把女仔擁埋你，係咪嫌我阻住你啊？我眼尾都唔望下其他女仔，你知㗎？我喺度啫，如果我唔喺度睇住你嘅話，你一早就俾人擔咗㗎啦。唔好講到我係女仔都啱，係其他人可以一撻的着，但係我唔係咯，唔係最好嘅，我係唔會要嘅。我點解要信你？我哋先訂婚，2年後等我升咗 First Officer， 我正式娶你。我都冇話要嫁俾你。我想做嘅 backup， 等你冇顧慮咁樣去追求自己夢想，想做乜就做乜。到時我入咗 company 就好少時間 stay Hong Kong 㗎啦。咁我周圍飛周圍 tour 啊，我哋見面嘅時間就越嚟越少㗎啦。咁我係機師，成日周圍去，我可以探你㗎嘛。聽住先啦。Roy， 哇！見到你真係好啦，你知唔知啊？我哋個 moment 咧好緊張，你睇下，我諗住同 Eva 求婚啊！求婚太突然啦吧？突然咩 ？Eva 會唔會覺得好突然㗎？會唔會急咗啲啊？唔急㗎啦，其實咧，我哋兩情相處咗好耐㗎啦。自從我連翻冰冰之後咧，我覺得我前半生錯失嘅 magic moment 實在太多啦。我遇到 Eva 之後，佢俾到我個初戀嘅感覺，今次我志在必得嘅。喂，係咪你塊面接埋咗咁啊？唔係，我戥你好開心㗎。只不過咧，我諗緊喺邊度求婚啊嘛。其實我就諗住喺呢度搞掂佢算㗎啦。唔得，呢度
好多路人甲月餅啊，人來人往，大庭廣眾。氣氛咁尷尬，就算 Hea 姐真係想嫁俾你啊，都唔好意思喺咁多人面前戴隻戒指啦，一啲都唔浪漫。我打喺山頂跑房。唔得 ，Hea 姐好聰明㗎，你突然之間約佢喺啲咁高級嘅餐廳度等喎，佢一定估到咩事㗎。咁點啊？喺邊度好啊？嗱，我哋一定要揾個地方咧，係殺佢一個措手不及嘅。就佢屋企門口。屋企門口有逼有窄喎。我就係貪佢夠窄。你諗下，一個人出完街係好攰㗎嘛，喺佢開門口翻入屋嗰一剎那，係佢身心最釋放嗰一剎那。喺呢個毫無防備嘅時刻，你突然之間出現，再加上地方狹窄，佢毫無還擊之力，無路可逃。加埋你嘅心情演繹，你講咩佢都要聽啦。成功率冇100%都99.99%。好啊，9.99。你咧冇嘥時間，嚟跑邊處啊！出咩咁驚啊你？大件事啊！咩大件事啊？跟我嚟。你咁急叫我上嚟，就係望住你游水啊？佢哋患咗個怪病啊，叫間歇性反肚，1個鐘頭反一次。頭先啱啱反完咋，你等1個鐘啦，佢哋又反㗎啦。我未聽過呢個怪病喎。我諗係啲水唔乾淨，不如你幫佢哋換水。我上次咪教過你㗎咯，你唔記得咗啦？其實咧，我買咗幾隻 DVD， 不如我哋馬拉松式睇戲啊？咁我咪唔使翻屋企。你咪唔好翻。你今日有啲嘢喎。冇啊。冇？冇。冇咁我走啦。其實咧 ，Mr. King 喺你屋企門口等緊你。所以你就想韞住我，唔俾我見佢啦？我邊有資格韞住你啊？我係你邊個？朋友啫嘛。但係作為朋友，想俾佢忠告你咯。喺開始一段新關係之前，應該停一停，諗一諗。如果唔係好似上次同 Tony 咁，開始咗之後到最尾發覺冇 feel 嘅，咁就冇意思啦。